再爭啦！4個月來蒲台第一擊，嘢喎。係咯，都唔等埋人嘅你。唔係有啲蝦未開。雞煲應該唔係喎。揾雞腿。哦，雞啊雞啊雞！誒，慈陽雞，哇有春添呢條。係啦。150。150雞150真係。哇唔係啊！哦，又可以集條板咁細喎，到一帶一路咯。大佢一帶，隻鈎就露咗出嚟啦，就勾中咗啦。誒釘喎，好有喎。咁毒，其實唔知咩嚟，好激動啊！雞啊雞啊！其實大條少少嘅雞，大條少少嘅雞。誒，係咯，頭先有2下反抗嘅喎。有嘢？係咯，做乜彈2下冇咗反應？好啊，睇啊，就唔趴咗佢啊！俾翻啲儀式感你先。咦？你攞個6面啲嚟啦，有冇細啲啊？有個再細啲嘅。呢條係真係辣嘅你。有乜攞細支啲㗎？有大條喎呢條。好，我哋又曬下南機先。細兩機會高，白腩有機會。係啊，白腩嚟喎。一係白腩，一係沙腩。呢度沙粒少啲，白腩機會高啲。呢度冇乜沙粒。走緊啦。阿鐘上網啊，阿鐘，我攞定個稱俾你啊！收到雞煲嚟啊！收到啲咩？白腩啊！白腩啊！係啊，白腩。哇，白腩機會高啲嘅。哇，斤半。大條。冇啊，係斤半。我都唔知都係加6毫子。做啦。哇，好搶啊！大舅父咯。啊，唔緊要唔緊要，我哋爭取咗個畫面先。喂，哇！呢條沙腩嚟喎。完咗啦！誒，有，俾翻2下你，都仲有少少遊戲體驗嘅。雞嚟嘅呢個。升嘅咩？啊，最後都有啊！哇，睇埋秋乾添。喂，呢條大條啲添，孖雞啊！孖雞啊，打雞啊！咦，會唔會最後都有？細條唔好去啦，大雞，有，喂，有跛，加油，繼續，小朋友帶起啊，係啊，佢輕輕拉起嗰下佢，點啊，開始有體驗啦。3個一齊中，又係沙腩。咁樣釣魚嘅咩？仲2個一齊中。雞。有呢條毛啊！係啊，我咁樣。好跳喎呢下。
真係邊嚟咧？乜屌乜啦，唔好理啦。又係沙律糕啊！過大樓嘅喂，跟住人啊！你個咩釣組嚟㗎？好奇怪啊！隻係啦，有乜釣乜？食到咁樣似沙律。雞嚟㗎係嘛？係咯，雞嚟㗎喎應該。咁搞一條，咁搞一條。魚章啊，魚章，釣到好高㗎，都係唔夠高啊！哇，雞泡啊，雞泡啊，雞泡，雞仔嚟㗎係嘛？唔知喎。係咯，你收下中啊嘛。唔係啊，我未收㗎。未收添啊？我咁拉嘅。好型啊，好型啊！會唔會池仔啊？我覺得可能池仔。四季魚嚟㗎，池仔。大雞啊！唔搞中魚，哇！全部一齊中喎，呢邊都中啊！咦？我係咪甩咗我條魚？係喎，好似甩咗我條魚。咁樣啦，係啊，收到啦。佢電搞最尾嗰下啊嘛，最尾嗰下鬆會係啦，棘石就正常嘅。打低一下力嘅，低一下力，可以能其他嘢咯。即刻做你啊！雞直接彈上嚟啊！成條魚，可以唔使立絲嗰度，直接彈佢上嚟。好，我哋又翻我哋嘅南角咀啦。大雞大雞，會唔會你夢寐以求係白鴨啊？哇！好巨喎呢條，哇！沙臘啦啩，沙臘，係你啦！即刻大翻啲，啊中魚，好細口㗎，係啊，好犀利㗎！加啲喎又，哇！又係起媽雞公。其實唔係啊，我想講阿小白，我後面都好多人搶。黐實你嗰邊。你可以釣到艇尾㗎。你到船頭釣啊！啊！哇！歐美嘅大波波啊！可能係咩？都係有啲似喎。唔係雞泡。雞泡，雞泡。係佢啦。係啦，我哋好正面嘅。係啦，可以有跟頭嘅青雞啦，或者跟頭嘅沙律，你自己揀一條啊！真係喎，一斤嘅雞泡。啊，未當一雞，未當一雞，呢啲好細條啫。呢條會走水嘅喎，係咯。你有冇諗過係2斤嘅雞泡啊？斤就冇咁輕係嘛？哦，咁就冇咁輕，咁係斤半咯，或者1斤12兩咁樣咯。而家大家中魚都係嗌雞泡喎。沙律。OK， 沙律。你開工咯喎，轉完種咯，而家大家加油喎！釘工釣完，而家開始釣沙律喎。咁細個頭先嗰條。我覺得大條啲添喎呢條，係咯，反而冇咁走水喎呢條。講下先啦，跟人嘅而家呢條有結界冇錯，呢隻船係慣性有結界。沙律就結公，名就結界。雞泡。可能成日有工咧，你唔喐嘅。翻嚟啦，咪好咯。係啦，而家我哋係咪一個
釘工嘅無間地獄，人哋雞鋪無間地獄，我哋唔係釘工無間地獄。OK 㗎，大家好中意叫呢啲。抄我哋暫時。沙撈又係咁犀利嘅，你真係抱住沙撈嚟釣，有力㗎啦，支竿。因為啲竿好鬼硬嘅已經。我哋使乜嗌甩啊？唔好，咁就唔好。唔好嗌啦，斷，撈機，你鬧機佢，你撈機佢，自己撈。喺下家樓下有兩個啊。OK 啊，呢條大條翻啲啲啊。哦。啲釘工走埋嚟，咁啊走。咁好過頭先有啲霸你嘅。釘工。